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 Easman Channel， 我係 Nicholas 啊。咁我睇過咁多間屋啦，喺西貢、喺清水灣，唯獨係呢間海天灣啊，係俾我感受到低調嘅奢華。哇！呢個中空大廳嘅水晶吊燈，真係俾我知道咩係真正嘅氣派。我哋由呢個咁有氣派嘅大廳行上幾級嚟到我哋1樓啦。我身後邊咧就已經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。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再行前幾步啦，就嚟到我哋呢個飯廳、客廳嘅位置啦。再跟我行前少少啦。咁呢度咧有個好得意嘅一個小朋友嘅辦公室喎。咁你見到有個長台擺喺度啦，後邊咧就有書架嘅。係啦，然之後咧隔離咧呢度咧就係呢個後院嘅位置啦。第二個業主咧，而家咧就係擺一個籃球框喺度啦，即係俾小朋友一齊喺度打籃球啊，可以喺度。咁我哋上到嚟2樓啦，呢個全層咧都係做咗一個睡房嘅位置。咁我哋首先咧就嚟到我哋嘅主人房咯。咁你知唔知道我最憎呢度係咩啊？我真係最憎就係呢個咁靚嘅海景啊！呢個海景我一起身我都唔想翻工，我望住呢個海景我乜都唔想做啦已經。我哋係做人要低調噶嘛，係咪先？不過有呢個咁靚嘅海景，都低調唔到咯。咁我哋而家就嚟睇下呢個浴室同埋廁所嘅位置啊。咁你睇下呢個咁大浴室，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我好唔滿意嘅地方。知唔知點解啊？我去完廁所，我仲要行多幾步先出到去啊！哇！咁大個衣帽間，如果我女朋友見到咧，就發達啦。不過我咧就頭痛啦。話咁快咧就睇晒成間屋啦。咁呢一間海天灣咧，而家咧就係放緊租嘅，咁租咧就係7萬蚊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個樓盤嘅話咧，就快啲聯絡我哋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